咁我哋呢一套嘅總價咧就僅需60零個咧就可以將佢攞低，而且首期同樣咧3萬蚊啦嚇。OK， 咁所有港人朋友咧都可以做到3、4萬蚊首期咧就可以上車嘅啦。咁依家呢個單價咧就係8000人蚊到9000人蚊到1萬蚊左右嘅，送裝修、送家電、送產權、車位先係重點。揾到我哋仲要家電禮包，又或者係現金回贈，幫到你慳翻幾萬蚊啊！歡迎收睇深圳豪宅 Channel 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主持人 Aaron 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主持人阿 Ann。嗱，咁今期節目咧，我哋嚟到咧我哋嘅林森咁片區啦，亦都屬於咁啊！我哋呢度咧係屬於我哋嘅惠州嘅。咁距離我哋14號地鐵線嘅呢個坑子地鐵站咧，就僅需2公里多少少。咁啊，大概咧都係10分鐘車程咧就 OK 噶啦。冇錯。咁呢個樓盤啦，同埋上一期我哋介紹到木雲左岸嘅嗰個樓盤咧，亦都係兩隔離非常之近嘅一個樓盤。咁呢個樓盤嘅發展商咧係大華集團啦。咁喺我哋嘅上海咧係專門做我哋嘅豪宅為主嘅，非常有名㗎。係啦，嗱，咁呢個樓盤咧，我哋而家嘅政策咧都係非常之火爆喎。同樣咧都係3萬蚊首期咧就可以將佢攞低，而且總價咧就非常之低嘅嚇，60零萬總價，你可以買到我哋嘅3房1衛，而且咧係帶好我哋嘅一線品牌嘅精裝修交俾大家。唔單止仲有我哋嘅家電，以及咧我哋嘅產權車位送俾大家喎。冇錯啊，大紅本嘅喎。係啦，咁啊雖然講我哋呢度唔係屬於深圳嗰個車位咧就冇咁貴啦，咁但係咧我哋嘅呢個惠州嘅車位點樣咧都要個4萬蚊一個啦，係咪先？都係送俾我哋，而且咧有紅本仔可以咧我哋嘅私底下交易，亦即係可以攞嚟買賣嘅，係啦都非常唔錯啦。咁俾大家睇翻我哋身後呢個環境先，咁我哋依家咧。就啱，即係話我哋就分一期咧，就分咗有8棟樓啦。咁有4棟樓咧就啱先交咗火。咁我哋而家咧仲有4棟樓咧，就係等到我哋今年嘅6、7月份或者7、8月份嗰陣時咧，就可以交樓噶啦。冇錯。咁依家賣到咧，你辦完按揭啦，整埋我哋嘅貸款手續啦，咁基本上都係3、4個月之後咧就可以收樓噶啦。冇錯。性價比唔錯，我哋依家一齊入去了解下啦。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售樓部，咁我哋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嘅呢個區位配套先嚇嗱。咁依家咧我哋就喺黃色嘅呢個地塊呢度啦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屬於我哋嘅大華悅庭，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屬於我哋深圳嘅交界位置啦。藍色嘅呢條線，係我哋以內咧，以內咧就係屬於深圳嘅。後邊上邊咧就係屬於惠州嘅，所以呢個地方咧亦都係屬於深圳惠州嘅交界位嚟嘅嚇。嗱呢度咧距離我哋14號地鐵線嘅呢個咩咧坑子地鐵站啦，就僅需2公里多少少嘅啫，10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到達㗎啦。OK，咁而且我哋坑子地鐵站咧落咗車之後咧有幾大商場喎，都可以享受到嘅。同樣係可以享受到深圳嘅配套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過到樓盤啦，10分鐘啦，非常方便啦，一樣咧都係有呢個巴士可以到達嘅。OK，嗱，咁啊睇翻我哋周邊嘅一個配套先啦。咁坑子地鐵站咧嗰度有3個大商場，亦都係可以去翻我哋惠陽大亞灣呢邊咧，有個咩咧萬達廣場啦。翡翠山啦，包括埋5月廣場啦，亦都係 OK 去得到嘅嚇。同埋我哋呢邊周邊嘅醫療咧都係非常好啦，係可以享受到深圳坪山嘅汕尾國際醫療中心，依家評為我哋深圳嘅第4人民醫院啦嚇，係啦，市醫院嚟嘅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醫療中心嚟嘅。包括埋地鐵站隔離咧，係有一個我哋嘅深圳市坪山區嘅婦幼保健院啊嚇，係啦，咁啊嗰度咧亦都有個商場喺度起緊啦，咁同埋我哋周邊嘅商場亦都係我哋嘅市場咧，亦都係有齊嘅。咁距離我哋樓盤啦300米咧呢個位置啦，有一個我哋嘅白石市場啦，同埋我哋嘅塘井市場都喺我哋嘅樓下嘅位置啦。咁基本上咧落道路咧，你就可以買到餸啦，係咪先？非常之 OK 嘅嚇。咁你嚟好，我哋再睇翻呢個位置先。好。嗱，咁我哋先講講我哋嘅樓盤周邊嘅一個配套啦嚇。嗱，呢度咧屬於我哋嘅大華悅庭嘅位置嚇。咁距離我哋樓盤咧300米到200米咁樣咧，有個大潤發超市，非常之大型嘅，生鮮啲蔬果啦、肉餸啦都有齊嘅嚇，包括埋啲
生活上啲用品啦，基本上都 OK 嘅。咁同埋樓盤後邊咧有個我哋嘅糖井市場，係有新鮮啲雞鴨啦、海鮮啦等等啦，呢邊嘅配套咧都係齊全嘅。咁左手邊咧有個我哋嘅白石客運站，亦即係你從坑子坐地鐵嘅話咧，就嚟呢度落車，再行咧200-300米就可以到達樓盤，非常近嘅嚇。嗱，包括埋左手邊呢度咧，仲有個我哋嘅鴻運市場啦，我哋嘅鴻裕百貨啦，包括埋幼稚園啦等等咧都有嘅嚇。包括埋呢度咧有個我哋嘅惠陽白石醫院，係屬於惠陽嘅醫院嚟嘅，咁大概咧就2公里咁樣，1公里多啲啲就可以到噶啦。咁你再睇翻呢邊。嗱，呢度咧係坑子地鐵站附近嘅一個配套啦，500米範圍之內啦，係嘛？嗱，咁呢度咧係有3大商場嘅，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金田購物廣場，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黃金海岸廣場，同埋咧我哋嘅延展會購物廣場。嗱，都係咧屬於深圳嘅商場，深圳配套喜茶麗雪係嘛，檸檬茶啦，星巴克啦，深圳嘅食嘢嘅牌子基本上喺呢度咧都可以滿足晒香港朋友啦。飲嘢、食嘢、睇戲、飲茶 OK 冇問題，包括埋呢度一出嚟咧有個市場，同樣都可以買到餸之後咧坐巴士再翻屋企亦都 OK。OK 嘅，係啦。咁再睇翻我哋距離，我哋呢個樓盤距離地鐵咧都係近需2公里嘅啫，所以10分鐘左右嘅車程咧就可以到達㗎啦。咁你再睇翻我哋嘅地鐵線路。係啊。嗱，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屬於深圳14號線倒數第2個站，坑子地鐵站比較近。當然你中意去沙田亦都 OK，都係講緊10分鐘嘅啫。冇錯。咁我哋從呢度咧可以坐地鐵到我哋嘅坪山圍，再到翻我哋嘅坪山嘅高鐵站啦，可以坐高鐵翻我哋嘅深圳北啦，又或者我哋嘅西九龍啦，係咪先？咁又或者大家可以坐翻到我哋嘅大運啦，再坐一個站咧到翻我哋嘅大運中心，大概咧就20-30分鐘到啦。大運中心咧係有巴士直通到去我哋嘅香港嘅啦，包括埋我哋呢個樓盤咧，亦都有直通巴咧。可以直通翻去我哋香港嘅太子啦、大圍啦，都係 OK 冇問題嘅。咁又或者大家再坐地鐵坐翻我哋嘅錦龍地鐵站呢度咧，有一個我哋嘅 E17嘅巴士啦，係可以30分鐘咧直接坐翻我哋嘅咩咧？蓮塘關口。冇錯，非常方便嚇。咁又或者坐翻我哋嘅布吉啦，再轉線到我哋柳街啦，到羅湖啦，又或者係直接一直坐到我哋嘅總站。江亞北，再轉10號線3個站咧，可以到達我哋嘅福田關口啦。所以咧係好多種交通方式可以翻香港，甚至乎翻我哋嘅深圳嘅各大關口都係非常方便嘅。咁你而家再睇翻我哋而家嘅樓盤嘅情況啊。嗱，咁我哋呢個樓盤咧一共咧就係分2期開發嘅。咁右手邊咧係屬於我哋嘅1期啦，左手邊咧係屬於我哋嘅2期嘅。咁全部樓於一共加埋起身咧係有成12棟樓咁樣嘅嚇。咁12棟樓咧，其中咧有2棟樓啦係我哋嘅一個公寓嚟嘅。咁好似我哋1期嘅呢一棟灰色外立面嘅啦，包括埋2期咧，同樣都係一個灰色外立面嘅一個，都係我哋嘅公寓產品。不過2期嘅呢個咧就矮少少啦。一棟嘅公寓都有喺度賣緊，總價咧就10零萬到30零萬。有毛坯，有精裝，性價比都唔錯，5米嘅挑高，做到上下2層嘅一個 loft 公寓單位。嗱，有興趣朋友仔咧可以睇翻啦，好嘛？係。嗱，咁我哋啱先講過啦，其實呢度咧有4棟樓啦，已經係交咗樓噶啦。打個比方，好似我哋嘅1座啦、2座啦、7座啦、8座啦，都已經係交完樓啦。所以下邊嘅花園，包括埋車庫咧，已經係完全整好晒，包括埋下邊嘅呢個底箱地商呢啲商鋪咧，都係做翻我哋嘅呢個飲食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其實主要咧係賣緊我哋嘅3座，呢一個3座啦，以及我哋左手邊嗰隻4座嘅。咁呢度咧突出嚟呢兩個地花園嘅話咧，呢個兩個地花園嘅話咧係我哋86方嘅3房2衛嚟嘅，同埋呢隻邊位嘅隻腳咧係101方嘅一個4房2衛嘅橫廳啦嚇。係啦，嗱咁包括埋後邊呢度，我哋嚟後邊睇睇。嗱，呢個位置，呢2個位置咧係最細嘅單位，75方嘅3房1廁。呢個同樣都係75方嘅3房1廁。呢個咧係性價比最高，講緊總價咧60個多少少，可以將佢攞低。因為咧依家喺十多部啦，唔太方便講太多嘢啦，因為今日禮拜，所以睇到嘅人咧亦都比較多嚇。嗱，咁人哋講緊呢度咧，全部咧都係3萬蚊首期可以上到車，送我哋新豪嘅一個家電啊，攝影師可以直接影過去我哋嘅
家電大禮包都係贈送俾我哋嘅。咁有3-4件套啦，以及咧揾到我哋文鼎嘅話咧，揾到我哋成交同樣咧係有幾多咧有成10幾件嘅家電或者係家私送俾我哋嘅，OK，又或者我哋現金大禮包啦都係 OK 冇問題啊。嗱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睇翻我哋嘅花園內籠如何先啦嚇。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依家睇翻我哋呢個書吧啦，咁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呢個業主嘅呢個會所嘅之一嘅部分啦。咁可以睇得到我哋嘅空間咧非常之闊落啦。咁再上咗一層咧，都係我哋呢個業主嘅休息嘅區域咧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個左手邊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健身嘅會所啦。大家咁依家睇翻我哋呢個健身嘅會所啦。首先我哋右手邊嘅位置係keep 個地方啦，休息嘅空間啦，休息嘅位置啦，係嘛都比較舒服啦。咁正咧係望住我哋屋苑嘅一個花園內部嘅，咁所以你自己喺度健身啦，嗱細蚊仔入邊玩咧都非常之舒服啦，係咪先？都安身安全啦。係啦，咁入邊呢度你有咩嘢咧？係有我哋嘅 keep fit 嘅地方啦，練下你嘅肩膀啦、跑步機啦，係啦。跑步玩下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。咁依家仲未拆電㗎。未開機咯，未開機，唔識玩咧我就嚇。咁啊，同埋呢邊咧都有幾個器材都唔錯嘅。雖然講話地方唔係話好大，不過咧起碼咧有呢個會所有啲設備咧提供到俾我哋業主去享受啦，係咪先？嗱咁呢度咧目前咧就免費嘅，咁啊後期咧可能會收翻啲幾廿蚊啦，又或者100幾廿蚊嘅一啲會費啦，亦即係我哋每個月咧就僅需100幾廿蚊咁樣就可以 OK 啦。咁到時咧我相信咧要人連拍卡識別咧先可以入到嚟嘅。係嘅。咁因為呢度啱啱先交樓啦，咁所以咧就係目前俾到我哋業主咧係免費使用嘅。係。嗱出到嚟之後咧，嗱就係我哋嘅一個花園環境啦。IM 嗱，你覺得我哋嘅花園如何先？咁我哋花園咧非常之闊落啦，咁我哋嘅呢個環境啦。仲有我哋呢個衞生啦，非常之企理又乾淨嘅。係啦，咁啊依家咧都係比較一個傍晚嘅一個時刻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啱先其實都見到好多啲阿姨阿叔喺度搞緊衞生啊，淋下啲花草咁樣咧，嗱打造得都係非常之企理、乾淨、衞生嘅。嗱咁我哋呢個一座咧可以望一望先，嗱呢個一座咧。就係我哋啱先交付到㗎啦，啱先講過啦，一座啦，包括埋我哋嘅2座啦，都係交付晒，包括埋我哋身後嘅7座8座啦，係啦，咁啊亦即係啱先交付1個月左右嘅，咁呢度咧係從2025年嘅12月31號咧就開始收樓嚇，咁當然啦，我哋呢度都賣咗唔少，經常攞到我哋嘅獎杯嚇，咁亦都多謝咁多粉絲朋友支持我哋嚇，嗱呢個位置咧非常之正嘅就係咧。我哋嘅質素整得非常之唔錯，雖然講話我哋嘅總價低60零萬、70零萬就可以買到個3房1衛或者2衛單位，性價比高唔單止啦，但係我哋嘅質素咧係唔會差嘅。嗱，俾大家感受下我哋嘅大堂先，啱唔啱啊？超級闊落啦！同埋咧嗱，呢度咧同樣咧係人臉識別嘅，咁呢一座咧目前咧係10萬單位嚟嘅嚇，咁所以咧就開住道門啦，係嘛？咁可以感受到我哋嘅挑高大堂啦，有成5-6米咁高嘅，係咪先？嗱啲燈光效果射翻出嚟咧，真係從酒店嘅一啲感覺咧係差唔多嘅，以及咧我哋每一棟嘅樓下咧都有一個展示嘅空間。係啦，呢個主題咧係我哋 keep fit 嘅主題啦。咁其他座數咧有乒乓波啊，其他主題咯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可以俾大家睇翻呢一邊啦，係嘛？呢邊咧其中一個啦，同埋呢度咧有2個踩單車嘅地方啦。係單車機咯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呢邊轉個身咧，仲可以通往我哋出邊嘅花園啦，又或者喺度都係嘛放啲。呢啲係俾業主放啲嘢啦，係啦，有得揀俾大家放啲嘢啦，又或者呢邊咁樣連下身啊咁樣嘅嚇。咁啊呢度咧係1樓嘅一個主題嚟嘅，係啦。咁每一座樓下啦，可能有打乒乓波啦，咁樣捉下棋啦，亦都係唔錯嘅一個主題嚟嘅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 lift 位先嚇。好。嗱呢個 lift 位咧都唔錯嘅，咁而且我哋層高咧係非常之低嘅，咁總層高先得嘅24、25層咁樣嘅啫嚇，而且呢位咧非常靚啦，上海30嘅電梯啊 ，OK， 咁上去先嚇。嗱咁我哋上到咗示範單位啦，呢一個咧係我哋75方嘅一個3房1衛嘅單位嚟嘅嚇，咁呢個咧係性價比最高60零萬，可以將佢攞低㗎啦嚇。嗱咁右手邊呢一度咧，我哋嘅下櫃嘅位置啦，咁到時發展商係會交俾我哋嘅。左手邊一個裝甲門啦，包括埋我哋嘅指紋密碼鎖啦，同樣咧係交樓標準啦。係啦。嗱呢個咧係樹廳嘅設計啦，餐蟹體嘅4至6人台嘅餐台嘅位置咧係 OK，係冇問題。
咁呢度咧再到翻嚟我哋嘅廚房咧就係腰自然嘅設計嚟嘅。咁我哋嘅廚房嘅交樓標準咧都係同樣非常之高啦。入到你可以望到咧，全部瓷片咧係黐到頂嘅，蒙娜麗莎嘅一個國內嘅一線品牌啦，以及咧3件套咧都係我哋老闆 Boss 嘅牌子。嗱呢個咧攝影師影先，呢個咧係我哋嘅4碗機嚟嘅，呢個咧都係我哋發展商嘅家父標準啦。嗱質素非常高啦，係咪先？嗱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摩恩嘅一個水龍頭啦，以及咧有個淨水器嘅。淨水器咧都係我哋嘅發展商家父嘅一個標準嚟嘅喎，非常之高啦。包括埋下邊咧係有我哋嘅防潮板嚟嘅嚇，咁所以咧所有啲4節位咧都係做得比較貼心啦，以及咧我哋上邊咧就係個梁白都係發展商嘅家父標準嚇。OK，咁啊再睇下我哋客廳。係，咁我哋客廳嘅開間咧非常之闊落啦，可以擺翻我哋4至6人台嘅呢個 sofa 啦、茶幾啦，咁我哋電視櫃咧好似發展商咁樣搞咗呢個裝修啦，非常之靚噶啦。咁依家到翻我哋呢個露台嘅位置，咁我哋玻璃門咧係3疊線嘅，防偷窺、防熱，係啦。咁呢個設計咧比較貼身啦。咁我哋露台位置咧係可以擺翻我哋呢個洗衣機嘅櫃啦，洗衣機放呢度啦，同時都係做到頂噶啦。咁空間咧非常之闊落啦，擺翻2張椅啦，係睇翻出邊嘅呢個景觀都幾唔錯。係啦，嗱呢度咧目前咧就西南向嘅，就望西南向。咁啊到時大家中意開揚景高層咧，就揀翻個10零20樓呢個景觀係冇任何遮擋，非常之 beautiful 嚇。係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先睇第一間房先。係。咁我哋呢一間房間咧係利用翻飄窗嘅位置做咗一個拍面，所以我哋呢個空間咧非常之闊落啦，可以做翻一個 L 字形嘅衣櫃啦，都係做到頂嘅。咁我哋挑高咧係有3.1米噶啦。係啦，嗱咁啊呢度主人房咧入到嚟呢度咧可以做一排我哋嘅鞋，呢個係我哋嘅衣櫃啦，係啦。咁入邊咧可以做翻3邊落床嘅尾半，又或者係尾8床，咁啊任大家選擇。仲可以放個咩咧？大電視咧就非常之正，以及咧飄窗位置都係送俾大家。咁我哋而家可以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先。係啦，咁我哋洗手間係3段式嘅設計嚟嘅。咁我哋洗手台啊、鏡櫃啊、收納空間啊係完全足夠晒㗎啦。咁我哋呢個屏風啦，同時都係我哋呢個交付標準輕4方㗎嚇。咁依家到翻我哋呢個濕區啦，咁空間咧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可以轉身。咁我哋浴屏咧係3疊線嘅啦，係啦，有個窗可以通下風啦，馬桶啊、毛巾架啊、瓷片倒磚啊，咁呢個塊塊上都係我哋呢個交付標準。同樣咧，都係我哋頭頂上有個浴室寶，冬天嗰陣時沖涼就唔驚mất光豬啦。係啦，咁啊非常之貼心啦，係咪先嗱？呢度咧第3間房望落去咧可能會細啲，咁其實咧唔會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有個飄窗做翻榻榻米尾3半啦，即係尾3床或者尾半床 OK 嘅。單人床、雙人床同埋咧呢度可以放個衣櫃，又或者將呢個打造成我哋嘅衣帽間，因為咧層高 OK 嚇3.1嘅一個樓底，望落去咧就冇咩壓抑感嚇。嗱呢個單位咧係性價比最高嘅，點解呢樣咧？佢總價咧就僅需嗱，咁我哋呢一套嘅總價咧就僅需60零個咧就可以將佢攞低，而且首期同樣啦3萬蚊啦嚇。OK，咁我哋去睇翻下一個單位。OK，let's go。嗱咁啊，隔離呢一個咧，我哋86方嘅3房2衛，同埋啱先我哋嗰隻泳咧就大翻少少嘅嚇。OK，嗱入嚟睇翻咧。嗰個鞋櫃咧，同樣係咁樣嘅家父標準嚟嘅，咁直接睇翻內籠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咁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內籠咧同啱先介紹都差不多，我哋廳咧會大少少啦，同樣咧餐廳嘅位置4至6人台啦。係，空間會大翻些少啦嚇，因為個積就大咗10個方到嘅。係。咁廚房個空間咧，亦都係闊翻少少嘅嚇。係啦，可能視頻望落去咧，好似感覺上差唔多啦，咁其實嚟到現場咧。可以感受到咧，確實係闊翻啲嘅。呢度仲可以放個雙門雪櫃咧，都係非常之闊著嘅。係啦，咁依家到翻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啦，可以擺翻我哋一字排過嘅呢個大梳化啦，茶几嘅位置，電視櫃咧係可以放翻75寸或者85寸人均選擇啦，非常之大氣喎。嗱呢度咧嗰個露台咧又會大翻些少嘅，長翻些少，係嘛？咁啊可以放個洗衣機喺度都正，以及咧呢度咧係東南向咧，佢就係望住成個花園嘅，就非常之正啦，舒服啦，係嘛？通風唔單止啦，同埋望翻6月我哋落嘅綠化啦，都係正嘅。咁就睇大家中意咩朝向，中意咩單位咩積數啦，係咪先？基本上每一棟嘅感覺都係差唔多嘅嚇。係，咁依家睇翻我哋客位先啦。好。個客位啦，乾濕分離啦，空間係完全冇問題嘅，俾啲朋友 OK 嘅。5金3位啦，同埋我哋呢個浴屏啦、3疊線啦、馬桶啊、鏡櫃啊，咁樣一式個咁樣交換俾
標準俾你嘅。係啦，咁啊交表都非常好啦。係嗱呢度咧嚟到我哋嘅第一間房嚇。嗱呢度咧有個榻榻米啦嚇，尾半床做翻個 L 字形嘅衣櫃啊，睇我轉身你就知個空間夠唔夠大啦，係嘛？可以跳舞啦。睇翻第二間房。係咁，第二間嘅房間咧，會可能就比較細咗少少，但係咧做翻一個榻榻米啊，所以我哋呢個身高1.8米嘅朋友咧都可以瞓得到嘅。空間咧 L 字形嘅衣櫃啦，同時都係做到頂㗎啦。咁空間咧非常之闊綽啦。咁而家睇翻第三間主人房咧，嗱入到嚟呢度咧有一個我哋嘅櫃仔可以做翻嘅嚇，都冇問題。咁入邊呢度咧有個沖涼嘅位置啦，乾濕分離做到啦，馬桶啦，洗手盤啦。亦都係我哋嘅一個家務標準嚟嘅，咁再睇翻休息區。係睇翻我哋主人間啦，尾半床、尾八床都可以放得到嘅，三邊落床咧同時都可以㗎嚇。咁利用翻呢個飄窗嘅位置，咁空間咧係更加大啲㗎啦。冇錯啦，嗱，咁呢一個咧係我哋嘅86方嘅3房2廁。呢間房咧同埋啱先第一間房咧都係東南向望花園為主嘅。咁呢間房嘅總價咧就70零個到80零個咧，你就可以將佢攞低。首期咧同樣3萬零蚊就 O K 㗎啦，一樣都係送車位啦，送家電啦，係啦，都非常之正啊！咁我哋下次咧，依家就可以睇翻個最大嘅單位先。OK，let's go。嗱，咁啊到達呢個咧係獨門獨戶嘅101方嘅4房2衛。咁呢個咧係橫廳嚟嘅，係成個樓盤咧最受港人喜歡嘅。OK，咁我哋接落嚟睇翻個戶型。係，咁我哋入到門右手邊咧係衛生間個位置啦，咁飄窗個位置贈送俾大家嘅空間完全冇問題，有個壁坑俾大家放呢個4發水沐浴露啊，馬桶係美標牌子啦，洗手台都係我哋美標牌子嘅。咁我哋鏡櫃咧一色過，哇，非常之大氣喎，係啦。係啦，嗱咁啊轉翻嚟咧，嗱呢度咧同樣咧係有個我哋嘅一個鞋櫃嘅位置啦，贈送到俾我哋嘅鞋櫃咧，都係比較闊綽、比較大嚇。咁出翻嚟咧，就係我哋一個超級大橫廳嘅效果啦，非常之大氣。呢個長度咧成有成6米幾啊！特別係我哋呢個餐台咧，6至8人台咧係好多港人朋友中意。點解咧？因為有啲朋友咧係中意邊食飯邊睇個大電視啊嘛，邊睇翻 TVB 啦，睇翻場自己中意嘅電影啦，飲翻2杯同你太太咧係零舍舒服嘅嚇。咁再轉翻嚟呢度咧係我哋 L 字形嘅一個廚房嗱，交表咧就唔多講啦，大家睇翻個空間啦，雙門雪櫃呢度咧係 OK 係冇問題嘅嚇。咁再倒翻出嚟睇翻我哋呢個露台咧，同樣咧係4扇門，唔單止東南向望花園，再睇翻呢個長度先，呢個長度咧同樣咧係有成6米咁長啊，非常之正。有啲朋友咧將呢埲牆剝開咗之後咧，打通埋呢度，再封翻個窗，你個廳咧會仲加大氣嚇。嗱，呢度咧係一座，咁啊上呢一度咧有一棟公寓咧遮住你。咁其實我哋而家賣緊嘅3座啦、4座啦，呢邊咧係完全開揚舒服，係冇任何遮擋嘅嚇。咁有興趣朋友仔咧，我哋到時咧可以帶大家睇翻呢個實景都冇問題。係，咁睇翻第一間嘅房間啦，實際交付咧呢度係有埲牆啊。咁揮發商展示呢個空間，所以就剝咗佢啦。咁呢個位置嘅飄窗個位置做翻一個梳化墊啦，或者呢個空間可以做翻一個麻雀室啦、瑜伽室啦，任君選擇嘅嚇。咁依家到翻我哋第二間嘅房間，咁呢個係公主房嚟嘅喎，利用翻飄窗個位置做一個榻榻米啦，尾4床、尾半床都 OK 嘅 ，L 字形嘅衣櫃，同時都係可以做到頂嘅。咁依家睇翻第三間。嗱呢度咧先講翻個客廳咧嚇，嗱客廳咧你中意放個7字形嘅梳化又得，3、4個人嘅梳化又得。可以放翻個75又或者85寸嘅電視咧，其實好舒服、好正嘅嚇。係啊。嗱入到嚟呢一邊開始係屬於我哋嘅第3間房。呢度咧好多業主咧都會將佢攞嚟做翻個衣帽間嘅，因為主人房喺隔離啊嘛。咁因為咧就好多人基本上都用唔到咁多間房嘅。咁如果你 OK，你亦都可以放個3邊落床嘅雙人床、尾半床啦。飄窗咧，再加個衣櫃位嘅話咧，都係 OK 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到翻第4間房就係我哋主人間啦。先睇翻我哋右食佢尾8床、尾半床都可以放得到3邊落床啦。咁我哋呢個飄窗個位置做翻一個梳化墊，睇翻我哋呢個花園嘅景觀。咁我哋衣櫃咧可以設翻呢個位置作為一個太太嘅，同時做到頂，咁佢呢個使用空間係更加高噶啦。咁一睇翻我哋呢個洗手間啦，同樣啦同額位嘅空間咧係完全冇問題噶啦。係啦，5金3衛啊，壁龕啊，放4發水沐浴露啊，馬桶啊，洗手台啊，鏡櫃啊，都好似我哋呢個客位一樣嘅，同樣嘅交標準。
係啦，冇錯，咁仲可以放個大電視咧，呢個先係重點啦。係又或者有啲朋友仔咧，中意咧呢度嗰個電視背景牆咧拉到呢度嚟，做翻個影影門，呢度直接推翻入嚟嘅影影門咧，呢度做衣帽間，呢度做翻個專人房，亦都有好多觀眾朋友中意咁樣設計下。OK，嗱咁呢一個咧係我哋嘅101方嘅4房2衛，咁佢呢度嘅總價咧係90零萬到100幾萬嘅。係3個單位入邊咧，呢個單價係最貴嘅，因為咧我哋呢邊嘅戶型咧，基本上咧越大呢個單價就越貴咁樣嘅。因為好多觀眾朋友，我哋啲內地啲朋友啦，基本上咧係買啲大單位為主，因為屋企人多啊嘛，同埋咧好多係改善戶型為主嘅，即係佢之前住得比較舊啲，想換翻個新嘅，咁啊買翻嗰啲大單位咁樣咯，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大家有興趣咧可以揾到我哋咧，亦都可以幫大家慳到幾萬蚊嘅，OK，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添加我哋嘅微信 WhatsApp 啦，得閒咧可以約個時間嚟我哋呢邊嚟睇翻啦，好冇？冇錯。 OK， 咁嗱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落到我哋樓盤嘅車庫呢度啦，俾大家感受翻啦。負1樓嘅大堂咧都係非常之高端，但係講句實話啦，如果你喺深圳市區入邊咧，你可以享受到呢個車位嘅話咧，我相信單價起碼要5萬蚊以上先有咁樣嘅環境下。要㗎。講緊呢度單價先得嗰8000零蚊到9000零蚊咧，你可以擁有，唔單止仲要送埋你個產權車位啦。俾大家睇翻先。嗱，呢度啲車位咧非常之正嘅。哇，好闊落喎。而且咧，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到時 Aaron 幫大家揀翻一個有靠住條柱嘅一個靚車位啦，好嘛？嗱，點解咧？因為大家知道啦，依家國內新能源嘅車咧好平啊，係咪先？10萬8萬10零萬買架新能源車，好似呢啲咁樣嘅，係咪先？係帶綠牌嘅。係啦，帶住個綠牌啦，咁到時咧裝翻個充電樁，係嘛？直接屋企插電，咁咪正咯。好舒服㗎。係嘛？到時同你太太一家人係嘛，到處旅遊，四周圍玩，開住架車，咁咪正咯，係咪先？咁你嚟到我哋內地退休，基本上都係為咗享受人生㗎嘛，係咪先？嗱，講緊呢個樓盤咧，性價比咧就真係唔錯嘅。咁所有港人朋友咧都可以做到3、4萬蚊首期咧就可以上車嘅啦。咁依家呢個單價咧就係8000零蚊到9000零蚊到1萬蚊左右嘅，送裝修、送家電、送產權車位先係重點。揾到我哋仲要家電禮包，又或者係現金回贈，幫到你慳翻幾萬蚊啦。OK，嗱，今期節目介紹到呢度，有興趣嘅朋友添加我哋嘅微信 WhatsApp， 發翻啲詳細資料簡單俾到大家。得閒咧，亦都可以約個時間上嚟睇樓。咁我哋咧係各大關口豪車接送，好冇？OK，咁下期再見嚇，拜拜。